你哋皮膚有冇突然間變得好乾啊？同埋有冇變敏感啊？痕嘅、紅嘅？咁因為早晚都用㗎嗱，一支講緊嘅係 for 5日，其實我哋係早晚都搽，見唔見到柔滑同埋光澤感？因為呢個叫水光金嘅效果。Oncology Pro Super Drops。佢亦都叫做小金瓶，我嘅 PDRN 當然唔係一般嘅 PDRN 啦，同埋我哋有99.9% 嘅黃金係啦嘅金箔喺裏面，咁令到你皮膚嘅光澤感啦、抗炎啦同埋抗氧化啦，因為 PDRN 係抗炎抗氧化，而黃金都係，咁你令到皮膚搽完之後咧，就係解決你而家個問題就係咩？溫差肌啊，好敏感啊，好乾啊，甚至乎痕啊，點算啊？有咗呢支，你搽完之後，你個皮膚從此一定會 feel 到即刻咁保濕嘅、咁軟熟嘅一個皮膚，真係唔乾喎。所以你而家喺呢個護膚程序裏面加埋呢一支咧，個皮膚嘅問題改善嘅程度一定係好大嘅。呢個喺家用裏面咧，我諗我都算係 number one 㗎啦呢一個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大藥廠，仲要係 KFDA 認證嘅家用啊，真係微針級別嘅護膚品，但係你手塗就可以令到咧入到皮膚嘅深層㗎啦，面眼頸都用得。呢一支咧係無論你係濕敏肌膚啦，你係懷孕期間啦，或者你係醫美嘅前後，其實都可以用嘅。而微針，你諗下原本微針碌咁樣，佢哋嚟到都可以用入皮膚，何況你嘅皮膚受損晒之後，你搽佢得唔得啊？係得㗎，所以大家可以好放心。我用嘅所有嘢，我出嘅所有嘢，我都要令到大家係敏感肌膚用得嘅。究竟裡面裝咗啲乜嘢咧？咁裡面裝咗小金瓶喎，一支咧真係一個壓軸係好強勁嘅嘢。嗱，我哋先睇下呢個盒先。呢度咧有個 KFDA 喎，你哋知唔知護膚品咧要攞到 KFDA 認證？呢個係韓國嘅一個大嘅藥廠去做嘅，係難㗎。首先藥廠去做護膚品就梗係特別係高規格㗎啦。另外佢攞埋 KFDA 認證，KFDA 認證多數都係一啲醫美嘅範疇上面，喺家用嘅護膚品咧係好少可以攞得到嘅喎。呢個咧又係你哋最中意嘅啦，就係面眼頸都用得嘅。你哋成日話好中意我好多護膚品咧，都係面眼頸都搽得。好嗱，睇一睇啦。啊，好叻！我見到 Michelle 話，咦，見到有 PDRN 喎，我嘅 PDRN 當然唔係一般嘅 PDRN 啦。Oncology Pro Super Drops， 佢亦都叫做小金瓶，呢個係 professional use 嘅，寫住有 KFDA 認證啦，面眼頸用得。咁呢個咧陣間會同你哋講個成分㗎啦。喂 ，PDRN 而家大熱嘅嬰兒針成分，亦都係水光針，平時要打落皮膚。其實我哋搽護膚品，只要佢分子夠細，呢個分子陣間話俾你點細法，同埋佢個濃度犀利啦，同坊間最出名嗰個水光針，個水光針咧係要打落皮膚嘅。但我哋呢一個咧分子係比佢更加細啦，同埋佢嘅濃度咧係同佢一樣咁高。人哋要嚟注射得一支打落個面度，但我哋呢一個係每一細支都已經有呢一個濃度。咁而呢一個濃度咧喺坊間嘅護膚品韓國或者好高嘅話咧，其實佢都係得我一半嘅啫。所以我哋有2萬係好犀利嘅。好，大家望下嚟啦。好啦，咁大家會望到呢一個咧，咦，全部細支獨立包裝嘅喎。你哋知唔知道咧？呢一個咧嘅獨立包裝，佢係一個密封式無菌狀態。咁所以呢一支護膚品咧係完全冇任何防腐劑，係零防腐劑。另外咧，佢係冇任何嘅香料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嘅皮膚咧，仲要通過埋皮膚過敏測試，幾敏感嘅人咧，你都可以好放心去用嘅。係有8 ml 喺度嘅，咁所以呢一度加埋咧，我哋係有40 ml，40 ml 咧已經多過一般嘅精華啦。一般精華咧係得30 ml，呢個係有40 ml 嘅。咁而每一支咧，你用到係應該用5日嘅。點解我要計你用5日咧？係因為呢個最精準喺韓國嗰邊同我去溝通過，面眼鏡啦，早晚去用咧，咁你應該係用5日，好用晒佢啦。佢係冇防腐劑，就咁樣咧，你就可以擺室溫啦。但係如果你開咗之後，你用完5日。或者最盡可能有啲人話未搽完啊，真係可唔可以用到6日啊都得嘅。咁如果你超過咗咧，咁你就要擺雪櫃噶咯喎，因為頭先講過啦，係完全冇防腐劑嘅。點解話我呢個護膚品咧係突圍而出同埋完勝咧？其實佢係一個微針級別嚟㗎。其實呢個 solution 咧係本來係一個叫做水光針嘅微針級別，即係可以用微針咧直接真係碌入皮膚。你諗下喎，佢直情滲入皮膚都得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廠同我做嘅配方咧，除咗佢本來係微針可以入啦，另外佢就話啦，用手嘅塗抹，即係家用式嘅塗抹就咁搽咧，佢個成分嘅分子係非常之細，所以咧佢可以令到你個吸收能力係非常之好嘅。你哋成日問我嘅護膚品可唔可以出 travel size 啊？其實呢一個就啱晒你哋去旅行啦，獨立小瓶，跟住咧。
再加埋呢一個嘅樽蓋，呢個樽蓋千祈唔好抌啊，因為係貨咁多支嘅。咁每一支咧用5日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大約係1個月嘅成分啦。咁你哋就可以帶出 trip 啦。佢係原液嚟嘅，有人問緊呢個係咪玻璃樽？係，所以其實佢係更加矜貴嘅，同埋佢嗰個儲存咧就會令到佢保鮮更加好啦。呢個咧其實咧我叫佢做小金瓶，而佢亦都叫一個叫水光金啊。點解叫水光金咧？其實佢原本嘅成分咧最重要成分嘅 PDRN， 咁 PDRN 咧其實就係而家水光針真係打針咧，大家有冇聽過麗珠蘭咯？呢一個係而家啲人飛去韓國會專登做嘅，而呢一支嘅 PDRN 嘅濃度，水光針嘅濃度係同坊間頭先講緊嗰個牌子咧係一樣咁高濃度。你諗下佢都係注射一次，我哋喺1小瓶裡面就有㗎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嘅濃度咧係等於你唔使打嗰個水光針，唔使嗰個捱痛，你就可以家用繼續令到個皮膚發光嘅。呢一支咧就好啱而家肌膚呢個對抗叫做溫差肌。咩叫溫差肌咧？呢期嘅天氣咧係突然間變得好乾燥啦，同埋好凍啊！大家，咁你知唔知個皮膚咧係好唔適應？因為好多人見到我咧，最近都有同我講，佢哋個皮膚咧係變得好乾，但係我咧 office 嘅團隊們咧，皮膚係冇乾到，甚至乎係話保濕咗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已經用緊我呢個小金瓶啦。佢哋話係未試過用一啲嘢咧，個質感導出嚟個色塊已經係咁滑，佢會用話好滑溜嚟形容咁樣咯。有人問緊使唔使用導入機會更加好啊？真係唔需要，呢個分子係極細嘅 PDRN 咧。坊間嗰啲咧護膚品咧係唔會話俾你聽個分子有幾細，我呢個咧係有喺 online shop 嗰度咧，我哋有寫明咧佢係25 KDA， 咁係代表一個好細好細嘅分子，所以呢個 PDRN 咧係雖然佢係一個微針版，係一個好勁嘅，唔係叫雖然係一個好勁嘅微針版，但係你只要用手搽咧，你嗰個滲透性已經係非常之高噶啦。Christy 先睇佢近日咧，佢話皮膚咧真係非常之乾，又紅又甩皮啦，連續用咗睇先 Watery Mask 同埋 NMN Mask 早晚呼急救咧，先可以出到街啊！係啊，如果你真係要勁急救咧，嗰兩個面膜會好幫到你嘅。咁我哋咧平時洗完面就用仙氣水啦，跟住 5GF 嘅，跟住微精華泡泡、維他命 C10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咧，你見到前面有啲微精華，有啲就係原液嚟嘅。我哋都係跟啲分子嘅大細啦、個質感嘅輕薄去排次序。咁小金瓶咧就擺喺維他命 C10之後，其實佢係一個咧水光金高濃縮嘅 ampoules 嚟嘅，係個安瓶嚟嘅。咁呢個質感咧都係非常之容易吸收，同埋好細分子。頭先提過之後，你就係用頭先我講緊啦 BW 或者係 H80，跟住 Y shot 就一定要用嘅。跟住就你面霜，其實香港嘅肌膚嘅問題咧，唔係用一啲好 rich 嘅面霜就可以解決到你皮膚乾啊、敏感啊，同埋話痕癢啊。你哋知唔知道其實真係要用好多好細分子、好水狀嘅嘢，好容易吸收，慢慢做啲護膚步驟去加上佢哋嘅皮膚，咁你先至可以令到皮膚真係去柔軟同埋吸收到所有嘅營養。所以水狀嘅嘢好緊要，薄身嘅嘢好緊要，容易吸收嘅嘢好緊要。面霜用太 rich 反而唔係我推薦嘅。開嘅時候其實非常簡單，打開咗個蓋先，跟住咧就扭開呢一個密封式嘅包裝，打開個蓋，跟住之後咧就吸呢一個。咁每一次咧，你就可以閂翻埋嘅，所以呢一支嘢係應該最好用5日嘅。好啦，呢個放入去咧就係咁樣就咁吸入去嘅啫，佢有一個壓位嘅。係得啦，好啦，咁咧就吸實咗噶啦。咁所以我哋每一次呢一支咧，其實就係用5日嘅，就面眼鏡。咁呢個點樣開啊？呢個咧唔係扭佢嘅喎，呢個就咁樣拎。咁樣拎到出嚟噶啦，咁每次用完咧就吸翻實佢。記住喎，呢一支咧5日裡面就唔使擺雪櫃嘅。咁如果超過7日咧，我哋就需要擺雪櫃，因為佢冇任何嘅防腐劑。我哋而家睇一睇嗰個質感先。嗱，咁樣咧，我每次就咁樣燉完之後，佢就會喺呢度啦，就充滿晒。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個顏色其實裡面係有金箔啦，佢有 PDRN 啦，有金箔啦，另外佢仲有 peptides 嘅，同埋佢有維他命嘅 B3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度其實個盒呢度咧都好清楚寫晒咧唔同嘅功能嘅，點樣抗氧化，點樣水光啊、保濕啊、抗皺啊、增加皮膚彈性啊，另外令我哋細紋啦、減少啦，同埋個毛孔收細啦，全部嘢佢都做得到晒嘅。所以其實咧敏感嘅肌膚係咪就唔可以抗衰老咧？唔係㗎，呢個係通過皮膚過敏測試，所以咧幾敏感皮膚其實都用得，濕敏皮膚都用得，甚至乎佢原本真係微針級嚟㗎嘛。咁所以呢一個咧手搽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吸收得到啦，仲要係因為微針級
嘅嘢咧，你諗下原本係入肌膚㗎，所以佢嘅成分一定要好高規格。咁呢個做到護膚品家用式咧，就令到俾到你哋最高嘅品質。眼皮用唔用得？用得嘅，呢個係面眼頸都用嘅呢一支嘢。咁好啦，咁咧每一次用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蹬一蹬。係啦，咁佢就會嚟到呢度噶啦。咁之後呢一個位咧係軟噶，咁所以咧就咁滴落嚟就得噶啦。你見唔見到滴咗一滴？好啦，嗱你睇下，佢係一個咧唔係極度水，但係佢係一個好薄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濃縮嘅原液啊。佢嘅營養咧係非常之高濃度噶。咁咧跟住咁樣嗱，你發覺好柔滑，好易拖開，同埋用完之後咧嗰個位置咧係好光澤感嘅。咁我就會試喺面度俾你哋睇嘅，因為其實我今日個面咧係冇化妝嘅，我個面淨係搽咗化咗輪廓咯，即係所以我眉啦、眼妝啦係化咗嘅。咁咧，但係我面全部呢啲咧，其實係搽咗護膚品嘅啫。咁我而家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佢個光澤感。咁我用翻 Organic Smart Water 去抹我嘅面啦。好啦，嗱冇顏色嘅，因為呢個只係護膚品嚟嘅啫。咁因為早晚都用㗎，嗱一支講緊嘅係 for 5日，其實我哋係早晚都搽，面眼頸全部都搽嘅，係啦，見唔見到柔滑同埋光澤感？因為呢個叫水光金嘅效果。咁你話如果我係好乾嘅人，我可唔可以3日就用完啦？絕對可以嘅。咁只不過一般嚟講就話用5日咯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你皮膚唔係啊，我做完 treatment 之後，可能我仲有啲光學嘅嘢，我好乾，或者呢期嘅天氣好乾，甚至乎你有啲人可能而家開暖氣添嘅，皮膚更加乾。咁你咧就係其實可以咧3日用完佢，亦都得嘅。我其中一個部位，例如我以額頭為例，因為我而家我係嗱見到我通常咁樣咧，其實呢度已經咧3至4滴嘅啦，起碼知。咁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咩？我要佢足夠咯。總之度度都要夠保濕。我通常咁樣搽一忽之後，我就會再攞到搽眼，係啦，再攞到搽面。咁咧嗱，又見到我擠咗，而家擠咗，其實唔可以用一滴滴嚟講啊，應該係話咧，我係用係捏佢成條水柱咁樣出。係啦。記住咁樣褪一褪先，佢就會嚟晒呢度噶啦。咁你呢度係因為軟膠嚟嘅，咁樣咧就知到噶啦。同埋真係唔使慳住啊，因為你一定夠噶。其實我自己用到咁多量嘅人咧，我都用到真係4、5日。有陣時如果我乾啲，我係有機會會搽多啲嘅。係啦，咁記住每一次咧就吸翻佢，之後呢支嘢咧就唔好俾佢曬住，就咁擺喺一啲濕溫唔陽光照射嘅地方。咁每個位置大約都係啦4滴到啦，4滴啦，4滴啦，4滴啦，跟住眼連埋鼻呢度都係4滴。咁頸咧我會再用多啲嘅。每個痤瘡用唔用得 ？Wendy 首先問每個痤瘡用得，濕疹敏感肌膚都用得。好啦 ，Champo 姨問緊啦，佢話搽護膚品從來都唔會慳㗎，只係驚搽得多會立㗎。呢一支咧，你搽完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喂，射入去咁吸嘅，同埋個皮膚好柔軟嘅，係唔會覺得黏立嘅。而係而家嘅天氣，你只會覺得個皮膚終於保濕啦、柔軟啦，唔會覺得乾啦、掹緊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你根據翻你自己當日嘅天氣、你個皮膚狀態咧，你就會知道用嘅份量添嘅。Kiss 問緊啦，做完醫美肌之後可唔可以用啊？當然可以啦。咁佢係一個咧微針級別嘅護膚品，所以原本就係醫美嘅護膚品。咁所以你話醫美前後用唔用得咧？絕對用得，同埋可以咧修復更加好，因為 PDRN。因為 PDRN 咧其實係一個咧三文魚嘅 DNA， 佢係幫到我哋皮膚咧同我哋人體嘅 DNA 係非常之貼近㗎。咁所以我哋嗰個吸收能力就會特別好啦。當佢應用咗喺我哋皮膚上面嘅時候咧，原來佢可以發揮一啲非常之驚人嘅效果。咁佢就可以令到我哋咧修復再生我哋嘅細胞啦，皮膚嘅細胞啦。另外咧，仲幫我哋咧生長因子喎，可以有一個咧抗炎嘅功能㗎。其實無論黃金啦同 PDRN 都係抗炎好好。咁抗炎係嚟做乜嘢啊？就係你皮膚係敏感，就係炎症啦，你會泛紅，你有炎症啦。
你會有玫瑰痤瘡，其實都係啦。另外啦，就有好多暗粒嘅人啦，咁你亦都係需要咧抗炎啊。所以其實我 Eucalyptus 嘅護膚品，大家已經聽咗好多次啦。我基本上咧所有護膚品裡面咧都有抗炎成分，連 paper mask 都係嘅。咁點解要抗炎咧？就抗炎就幫我哋減少敏感、減少暗粒嘅問題、減少暗瘡嘅問題。喺香港咧，我哋敏感肌膚基本上個個都係，咁呢樣嘢咧亦都會幫得到嘅。無論黃金、無論 PDRN 都係抗炎抗氧化非常之好，抗氧化就即係抗衰老啦。面部有扁平疣咧，可唔可以用護膚品啦？其實任何護膚品都可以用，只不過有扁平疣嘅話，我建議你應該去 treatment centre 嗰度脫咗疣先，因為你會自己傳染俾自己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係應該脫咗疣先，跟住你咧再用任何護膚品啦，再用任何其他 treatment 咧，其實都會更加好咯。水光槍嘅主要嘅成分咧，坊間其實就係 PDRN，就係我哋呢一個嘅 PDRN。而 PDRN 咧，大家可能咧聽過，但係唔知道究竟點揀最好嘅。最好嘅就首先呢個係微針級別。即係佢嗰個成分係入皮膚裡面都得嘅，咁咧呢一個咧仲要係去到好高濃度，20000個 ppm 係代表每一支啊，我哋嘅濃度去到20000 ppm 喎。咁而平時嘅水光槍、水光針，即係打落皮膚嗰支好出名嗰支咧，其實佢都係。呢個等於2%，其實佢就係2%，但係我哋係唔係打針嘅方法，我哋就咁用塗抹式、家用式，我哋去到等同人哋打針個咁高嘅濃度啊！呢個喺家用裡面咧，我諗我都算係 number one 嘅啦呢一個。咁因為呢個係一個藥廠出啦，而咧坊間咧有一個韓國嘅牌子，佢話自己咧PDRN 濃度好高嗰個護膚品咧，其實佢都係得10000 ppm 嘅 PDRN 咧個分子咧細唔細好緊要嘅喎，因為分子細咧你先入到個皮膚嘅裡面嘅。呢個咧係25嘅，叫做 KDA。咁 KDA 係代表一個嘅單位，分子咁細有咩好處啊？就係我哋塗抹式嘅方法已經可以由我哋嘅肌膚角質層、表層、真皮層咁樣入到去皮膚裡面。咁所以點解嗰個成效咧就會係更加全面、更加明顯咯？一塗睇清嘅，我有個好容易令到你哋明白嘅，佢係韓國 CGMP 藥妝大廠做嘅。另外咧，佢有呢個 ISO 嘅高規格認證啦，仲有 KFDA 認證喎，家用護膚品有 KFDA 認證，好犀利㗎。跟住通過皮膚過敏測試，所以頭先講濕疹、敏感、玫瑰痤瘡嘅肌膚都用得，做完醫美嘅前後都用得嘅，面眼鏡用得，叫做嶄新養膚指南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係家用高規格塗抹式嘅藥廠級嘅微針嘅 solution 啦。另外咧，佢咧其實唔係淨係有呢個 PDRN，同埋頭先提到黃金，黃金我哋係用到高純度99.9%嘅。咁而咧佢令到個皮膚嘅光澤感，雖然唔係淨係 PDRN 水光，我哋要嘅叫做水光金，係啦，令到皮膚嘅光澤感咧發揮得更加勁嘅。咁佢係好保濕、好保濕嘅呢一支嘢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覺得搽咗好多護膚品都未夠保濕嘅時候咧，你一加咗呢一支，你就會發覺，喂，點解咁保濕嘅？你知唔知其實金咧係護膚層面咧，原來佢係可以吸水，令到鎖水更加好。但我哋都要俾水分佢㗎。PDRN 咧就係一個平時叫做水光槍、水光針。咁咧佢嗰個咧嘅令到皮膚嘅保濕咧個效能係好高嘅，好水光、好發光澤嘅。咁所以當你已經有 PDRN 幫你補水，同時間咧你又有黃金幫你鎖水，所以你個效果係一定最 perfect。如果你皮膚從來都話好乾好乾嘅人咧，首先你有冇勤力敷 paper mask 啊 NMN paper mask 同 watery mask 咧係一定幫到你嘅。如果你皮膚極乾，你試下連續敷翻5日啦，你就唔會知道咩叫做皮膚乾啊。我搽完呢個之後，皮膚真係好保濕同好柔軟啦。但我追嘅唔係希望佢就係保濕同柔軟，我要嘅大家睇下其他成分，佢仲有7種嘅 peptides 即係好細分子嘅膠原蛋白，佢令到個皮膚咧可以增加彈性。增加彈性有咩好處啊？增加彈性，你知唔知？膠原蛋白其實同呢個透明質酸係有關係㗎，令到佢哋互相協同效應，保水又更加好啦，彈性更加好啦。同埋咧，膠原蛋白咧可以令到皮膚咧細分子啊 peptides 講緊，就令到我哋個皮膚咧除咗彈性之外，毛孔收細啦，同埋細紋咧係減淺好多嘅。咁所以其實呢一支係非常之抗衰老嘅產品。咁抗衰老係我嘅讀者之前就好要求，我希望我做到嘅嘢。我皮膚好敏感喎，其實係咪冇嘢可以再做㗎啦？皮膚科醫生面對住一啲皮膚敏感嘅人，佢永遠都話搽保濕啦，簡單啲就得㗎啦。咁變咗嗰啲人其實好多護膚品咧，佢用唔到冇得試啊。美白
唔啱佢，但係終於出咗呢支維他命 C10，佢就發覺敏感嘅人原來用得維他命 C 㗎。我個唱歌老師佢係有濕疹添㗎，唔止皮膚敏感，佢係終於用到維他命 C，就係我呢支，終於係冇咁紅添。而家佢塊面就係因為用咗我呢一支，所以咧我好肯定你哋咧係有抗衰老嘅嘢用得嘅，就算敏感肌膚就係呢支小金瓶啦。咁所以呢支小金瓶咧，我哋除咗頭先講水光金嘅肌膚啦、光澤保濕啦，仲可以抗衰老嘅，增加皮膚彈性、減細紋、毛孔收細。係啦，跟住你睇下，仲有多一樣嘢嘅，又加埋一個維他命 B3，要嚟做乜㗎？就係幫你哋咧個皮膚，有啲人好容易出暗粒啊，或者佢好油脂分泌好勁嘅人咧，原來佢可以幫你控油嘅喎。但我哋要嘅係水油平衡，咁呢個就做到晒㗎啦。就我哋小金瓶咧係有埋科研實證嘅喎，因為點解啊？呢個係藥廠級別嚟㗎嘛，頭先提過藥廠級梗係有好多科研㗎啦。咁咧我哋呢一個嘅三文魚 DNA 講咗係特高濃度㗎啦，有成2萬個 ppm， 所以其實咧PDRN 係一個好貴嘅成分，黃金99.9% 都係好貴嘅成分。當時廠方都問我，你要成效定係要平啊？我話我要成效啊，你唔好諗住要最平嘅嘢俾我，我要最高品質，但係我會用最貼近性價比嘅價錢俾我讀者。三文魚 DNA 呢個我哋咁高濃度，咁有啲咩實證啊？你會見到下面嗰啲 chart 咧，就係呢個藥廠做嘅。當你用到呢個小金瓶之後咧，你個皮膚嘅保濕度、鎖水度提升得好高，所以點解就話叫水光金會有埋光澤感啦？另外咧就係改善啦皮膚嘅粗糙度，你會柔軟好多，因為呢一個 solution 咧，你摸落皮膚係好柔軟㗎，令到個肌膚跟住咧好啦。另外你會見到有啲咧就係可以令到改善翻皮膚嘅彈性添嘅，原來皮膚彈性會提升，細胞再生、光澤美白、提升彈性、抗炎抗敏、保濕鎖水、抗氧化彈紋。係三文魚 DNA 呢個咁高濃度咧，就可以令到你咧搽完之後皮膚就得到頭先講嘅嗰啲成效嘅，有晒實證㗎。咁另外我哋睇下黃金先，因為黃金嘅成分咧，我又要提一提黃金咧嘅護膚品咧。我應該亦都係啦，全香港咧第一位美容專家，喺好多年前咧，有一啲日本嘅牌子係好流行黃金嘅。咁當時咧，應該我作為一個美容專家啦，嗰時寫專欄咧，都係我率先講解咗好多。其實黃金咧嘅護膚品，你去到99.9%咧，佢係矜貴㗎啦。咁佢嘅用料咁靚咧，就可以令到你皮膚咧原來最叻嘅嘢咧，同 PDRN 點解有協同效應？就係佢嘅抗氧化、抗衰老非常之好。咁咧而另外啦，佢嘅鎖水頭先講緊啦，原來黃金係吸水嘅，所以令到你個皮膚原來鎖水更加好喎。咁 PDRN 俾水分你，呢個就幫你鎖水，咁即係佢哋相得益彰咯。咁而另外你會見到咧，仲可以刺激膠原蛋白啊，係啦，所以其實抗衰老嗰方面咧，黃金係做到好多。但係黃金咧，你唔好諗住，哇，佢咪可以滲入肌膚？黃金咧，其實喺我哋個表皮咧，係好似一個屏障做到最多嘅嘢嘅，而佢令到我哋個皮膚咧個光澤感亦都可以提升，係啦，抗衰老都係好好，好似一個咧抗衰老嘅保護膜咁樣咯。呢張工作紙令到你哋頭先咧聽過嘅嘢咧，亦都知道係點用噶啦。嗱，因為佢係一個咧封閉式嘅玻璃樽啦，咁佢咧係高濃縮嘅生物活性成分啦，確保新鮮啦，同埋絕對冇任何嘅防腐劑同香料嘅，通過皮膚過敏測試。咁冇酒精、冇礦物油、冇羊毛脂，所以係唔會塞毛孔，甚至乎佢抗炎咧，令你減暗粒添嘅。小金瓶會唔會令到你話哇好快唔見晒嗰啲皺紋啊？同埋頭先講緊咧，佢咪可以抗炎啊、減少敏感嘅情況嘅？咁呢啲咧一定要持之以恆使用啊！但係佢見嘅成效都應該好快，因為佢係好高濃度啊！呢支其實係真係一個咧微針級別，真係本來要嚟做微針咁高濃度嘅嘢嘅安瓶 ampoules 啊，所以佢係比起精華素咧，佢係更加矜貴。同埋更加高濃縮，佢嘅成效一定係快啲顯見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係對呢一支嘢極之有信心。其實搽一次你就會 feel 到，咦，皮膚咁柔軟、咁有水感啦、咁光澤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佢哋見到佢幫到你嘅，譬如係增加膠原蛋白啊，幫你可以皮膚增加彈性啊，同埋頭先講個抗氧化等等呢啲咧，就一定要持之以恆啦。如果肌膚狀態係越差咧，你知唔知越快見效㗎啲嘢？係啦，越好咧
即係你等於你要30分嘅皮膚，你要跳到去60分咧，其實係容易嘅喎。咁但係如果你個皮膚原本已經80分，你要跳到90分咧，其實係難嘅喎。如果你脫油啦，或者係你有陣時係做祛斑啦、laser 嗰啲啦，咁你個皮膚咧係有一啲創傷嘅。咁有好多護膚品其實咧你係未必用得，但係點解我哋嗰啲用得咧？首先我哋係冇酸性嘅嘢啦，我哋親膚性啦，同埋我哋係冇，我哋大部分應該90%咧都冇化學防腐劑㗎啦。我哋用植物做防腐嘅，咁有啲可能就係冇 paraben 防腐劑咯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咧亦都係冇香料嘅。咁所以我哋個護膚品咧係令到點解濕疹敏感啊、醫學美容前後啊，甚至乎有陣時你係皮膚有傷口，你都可以用得。特別係香港，我哋肌膚嘅問題咧，同好多世界各地唔同嘅。我哋係好潮濕，係啦，但係有陣時你覺得皮膚潮濕得嚟點咁乾嘅？啊，跟住好出暗粒啦，好敏感嘅。如果你真係只係靠個3部曲，仲要啲分子咁大，其實唔得嘅。好多人淨係追面霜，佢話面霜咧係要嗱 Wing 已經係答到啦。Yoko 護膚品咧用得都係更加好嘅，係我嘅護膚品嘅 steps。你肯用齊晒，你嘅皮膚一定係更加好，我好有信心。我媽咪已經係聽足我咁樣慢慢咧，真係肯搽好多嘢，同埋咧用嘅量咧又要有啲係真係足夠嘅。咁咧好啦，多謝你咁樣支持我先。Christy 都話啦，喂，吸收晒嘅佢啲嘢，同埋 Vicky 已經講緊啦，佢話差唔多用齊我所有護膚品，佢話咧暫時都未有敏感過添，仲要好穩定。其實我係好多讀者用齊我啲嘢之後，改善咗敏感，係更加穩定，但係只不過就係你哋肯唔肯勤力，同埋我覺得我好難做嘅，你知唔知？其實我跳出咗傳統框框，就係我要用我一人之力去話俾你哋聽，其實要查好多嘢。喂，其實查咁多嘢係好麻煩噶嘛，係咪咁多人肯做咧？同埋信唔信我咧？我要打破傳統喎，就等於我而家出緊嘅嘢咁水狀嘅嘢，你知唔知好難㗎？啲人成日覺得好結嘅嘢先值錢㗎，你知水狀嘅嘢先最難研發啊！又要水感，又要快吸收，又要有效喎，結塌塌嘅嘢封住塊面係咪似潤啲先？但係我啲嘢就係唔係咯。到頭先有讀者啦，就係留言，喂 Yoko 搽咁多嘢吸唔吸收㗎？所以令到我有感而發，我真係要繼續解釋啊。Susanna 話啦，佢係用緊 Yoko 所有嘅 product 都係秒級嘅，叫做完全唔笠㗎。我哋唔軟化咗個皮膚嘅角質層，表皮層先，你何來令到所有嘢吸收咧？咁所以你點樣令到佢柔軟啊？首先，梗係要洗面，真係去到角質層啦。跟住之後，我哋用嘅營養水，喂，分子好細，係咁滲入皮膚。跟住你柔軟咗啦，之後你再搽原液，原液係代表分子好細嘅嘢，又好容易吸收嘅。咁所以我哋搽嘅所有嘢分子細啦，又柔軟到肌膚啦。跟住另外咧，佢又可以保濕啦，令到你一路咧，就係再搽其他嘢嘅時候咧，你都會吸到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真係藥廠級嘅產品啦，有埋 KFDA 認證嘅家用護膚品啦，而佢係一個咧微針級嘅針劑 solution，而我哋用手搽咧，佢嘅分子極之細，就可以入到最高濃度嘅三文魚 DNA， 即係而家韓國火熱嘅 PDRN 水光針嘅成分，而佢係濃度咧護膚品高達2萬嘅呢個嘅ppm 係咧每一支喎講緊，咁坊間嘅護膚品咧係個所謂高咧都係去到1萬嘅啫。我哋呢個係同一支針劑咧好 popular 嘅水光針咧嗰一支咧，我哋其實係一樣濃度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家用護膚品，咁而呢一個咧就面眼鏡用得，咁一盒裡面咧就會有5小支，咁記住啦，每一支咧我就建議你哋咧係5日。早晚用晒，所以係10次嘅5日用晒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如果5日用唔晒咧，咁你就7日之後記住擺雪櫃，因為佢冇防腐劑，但係唔應該5日都唔用晒，但係你可以3日4日用晒嘅。咁點解3日4日用晒啊？可能你皮膚特別乾啦，或者你做緊啲醫美之後咧，你需要修復得好啲，咁你可以搽多啲嘅。佢係非常之細分子，容易吸收。咁佢有最高濃度 PDRN 之外咧，佢係99.99% 嘅黃金，所以咧兩樣嘢都係令到你補水啦、光澤感啦、抗炎啦、修復啦，同埋咧增加翻個生長因子啦，令到我哋係咧細胞再生，同埋咧就係細胞嗰啲壞，即係唔好嗰啲舊嗰啲細胞，即係咩成日舊咧，即係你殘啊老化嗰啲咧又會帶走嘅，所以新生細胞係好好嘅 PDRN。咁而另外咧就可以抗炎啦，咁抗炎就可以幫到我哋咧減少暗粒啊、暗瘡啊，同埋減敏感，係啦，濕敏嘅人用得，玫瑰痤瘡嘅人用得，係啦，咁啊醫美前後都用得嘅。
任何年齡啦，男女肌膚啊，小朋友啊，其實如果即係我講緊嘅青春期嗰啲啊，都用得嘅。咁我嘅團隊們用完之後咧，有一位佢曾經直情係 Dior 護膚品嘅 manager 嚟嘅，佢而家喺我公司裏面，咁佢就話用完之後覺得個皮膚佢話真係好柔軟，同埋真係覺得個皮膚終於都唔乾啦，同埋係保濕啦。同埋仲有光澤感啦，佢話 very good 非常之好，同埋好中意眼底都用得，因為佢比較中意啲係面眼頸嘅。大家如果頸紋犀利嘅話咧，呢支嘢係救頸紋好㗎。係啦，我同呢個藥廠傾嗰時，我都話咧，好希望就係減紋可以好咯。咁所以減細紋呢支嘢係勁得嘅。大家如果頸係比較多細紋啦、多紋嘅時候咧，記住你個量係可以搽多啲嘅。